快樂！我好想介紹俾 Jessica。元宵節係咩嚟㗎？元宵節就係中國嘅情人節，農曆新年嘅第15日。以前咧，婦女咧平時唔好出街嘅，就係要趁元宵節呢一日咧就出去玩啊，同埋去識下男朋友咁樣咯。就係咁樣啦。通常咧就會以我嘅認知咧，就係有猜燈謎。嗰啲謎語啊，喺個燈籠度食湯圓，最主要都係知兩樣㗎咋。古代咧就會打扮到靚一靚咁樣出去咯，係咁啊。高 ladies 係咁樣，我諗應該係嘅，好似係會去拜月老定係點樣？月老即係姻緣啊嗰啲，係啦，拜神，係啦，拜神咁樣啦。當日其實都係有禁忌嘅，第一樣就係唔好鬧交啦，第二樣就唔好着黑白間條。個黑白間條咧就好似啲囚犯咁樣啊！唔好剪頭髮，我後尾先知咋，我係上過早課先知。佢話原來剪頭髮、剪髮咧，即係嗰啲髮咧發財啊，又係發財啊，俾人即係會剪走咗咁樣咯，冇錢啊，即係嗰日唔可以剪頭，係啦，即係要之前剪頭，係啦，或者之後，同埋唔好借錢俾人。佢話會將自己好嘅運氣借埋俾人，又係啊，係好奇怪㗎！我係今日上網先見到㗎咋。我哋着黑色應該冇問題，佢唔話唔好着黑白間條啫嘛。係咯。而家咧，我哋準備咧就會整湯圓。佢未整過湯圓，就諗住落奶咯。我就買咗呢2包利川嘅糖不甩啦，仲有利川桂花豆沙湯圓，陣間都會用呢2隻去煮嘅。低糖低脂高麴，煎啲粉先，係咪？你睇你幾條？冇餡嘅呢個係。係啊，糖不甩冇餡㗎。最後1粒整湯圓，朱古力餡。落去中間，就包住佢。喂，得喎。交2嚿啊，好事成雙啊！呢個真係。呢啲係有餡嘅，呢啲係湯圓，係人哋賺嘢。完成啦，而家揼啲上去。哇！黐啊！試下先，呢個 cheese 係啊，都香，湯圓，我好中意個皮咧，係好煙韌係嘛？你諗住倒花生啊？我諗住加啲花生。哇喎，都好食。有翻味啊！係啊，咁我哋食得晒。係啊，都幾成功喎！我哋頭先係咪7分鐘啊？滾水，跟住煲佢7分鐘。咁樣好似好食啲係嘛？係啊，試下先。好有呢個溫暖嘅感覺啊！即係新年食湯圓係代表啲咩？團團圓圓，成個湯圓猜燈謎。今日 Jessica 咧買到呢2隻燈籠翻嚟，有傳統啊，好夠傳統啊！燈
謎咧就會擺喺呢一度，跟住人哋行過就會猜咁樣咯。有6條嘅燈謎可以猜啦，我哋可以估手上大家嗰個先。每一張拼圖。係啦，你估呢個先啦。其實我頭先咧寫完咧睇完我都唔記得咗。粟米電頭髮會變成啲乜嘢？會食物嘅。粟米電頭髮，即係呢度會啵啵啵啵咁樣嗰啲咯。哦，係啊，薯條唔係呢個好記得個答案，所以我唔可以估。伊麵，唔係睇戲咧會食嗰啲，哦，係啦嗰啲，係啦，哦 popcorn，係冇錯，爆谷啊，係啊，呢度可以抽啦。有一隻雞蛋咧去茶館度飲茶，咁後嚟佢變咗啲乜嘢咧？佢呢個變咗啲色嘅，係啦，綠色，唔係茶，茶有啲近乎啦。咩茶咧？綠茶，唔係一樣嘢食嚟嘅，隻蛋有茶嘅話係啲乜嘢咧？茶葉蛋，係白蘿蔔咧，飲醉咗之後佢會變乜嘢咧？都係食物嚟嘅。你飲醉咗之後，咁你塊面係會紅蘿蔔，係。好啦，我呢個咧就係透明嘅劍，係啲咩劍咧？我都要揾啊！呢個都要睇啊！我都唔知，我都要估。透明嘅劍係透明嘅劍係咩劍？你估唔估到啊？你使唔使再估下？佢話係看不見啊！哦，看不見啊咩？乜嘢啊？點解看不見啊？睇唔到，因為透明啊，係喎，係見唔到喎，係喎。冬瓜、西瓜、南瓜都係食得嘅，咩瓜係唔食得？傻瓜，喂，近呢喎，係啊，啱，喂，犀利喎呢個，勁喎。我哋自己咧就加呢一 part，呢一度就係有一啲好嘅説話喺入邊，會揾 Jessica 隻雀咧去抽出嚟嘅。我都想知佢抽啲乜嘢，你可以抽得噶啦。你一隻咬啊！我哋嘗試嘅咋，唔知得唔得㗎嚇？唔知佢得唔得？佢抽過呢張喎，睇下咩嚟嘅？睇下先。睇下先。咩咧？仔，元宵快樂喎！喂，犀利喎！你可以揀一隻。係咪呢個啊？呢個 OK。其實佢隻貓咧會抽到乜嘢啊？呢個哇，好好巧喎，甜蜜蜜喎。你睇下呢個元宵快樂同埋甜蜜蜜，真係好巧喎！係一抽到呢2張，我哋抽2張，我孭埋㗎，可以。我揀。等，冇住，等先，我孭埋呢度。可以，我一陣間都邊埋陣㗎，不過等先，塞平衡嘢去。OK， 好呀，有2張定係？咁是但啦，2張有佢，我抽2張出嚟。你揀你嗰個先，睇先。你嗰個係幸福駕到啊！喂，咁啱嘅，好巧啊，真係幸福駕到。祝大家幸福駕到。我嗰個係好夢家園。另外一張係，喂，團圓圓喎，祝大家團團圓圓係咪？好夢家園。好，我食呢個先，呢個係糖不甩，佢一定係好食啲嘅，好食好多，佢已經係好食好多啦，冇餡啊嚇，有餡喎，哦呢個冇餡，冇餡，係咩？入邊有餡啊！係喎，就係糖不甩嚟嘅喎，花生餡，好嘅嗱。雙嘅花生係啊，呢個係湯圓，我諗緊點算？我哋食邊隻啊？爆咗啊！咁我食唔爆啫。入邊係咩嚟㗎？紅豆沙。哦，呢個係利川㗎。都 OK 啊，唔錯。有。嗯，全部啲係一定要飲茶嘅。咁茶仔燒仔，其實通常新年飲得最多係茶咯。Cheers！Cheers！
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就祝大家長長久久，生活美好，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拜拜。Yeah.